subscribe 佢，希望第時見到得啲我。
啊，300蚊啦。咁然後啤酒4張，可以問。我一個人劈晒佢。下次嚟都得30號，或者你用7月嘅其實呢個券，如果你再翻你可以再用。咁我好簡單講講今日嘅流程，其實好簡單，2個 story 就 OK 㗎啦。係咪要喐㗎我？而家得到咗 free package 之後，就可以去好多人，真係傳聞中嘅跑馬地馬場嗰個，而家都差唔多7點鐘啦，我都仲未食dinner，我哋夜都第一見到我食嘅嘢咧，就係水冷麵啦，同埋韓式熱狗嘅。多謝晒。呢個霎時感動啊！你有冇聽過啊？有啊。諗唔到嘅。通常你想玩嘅時候，佢就冇咗㗎啦。乜嘢啊？真係揾唔到喎。IG 冇嘅。我冇 BGM 講啦。我覺得今日好好玩，因為我第一次，真係我人生第一次去入呢個 PR，即係任何 PR 活動啦。好彩有呢個大前輩帶領我啊，好開心啊！希望到時大家可以見到得多啲我，見到多啲我哋兩個。係，見到我哋大家。你咩名啊？我 IG 係 KARIFIEL Caribbean， 係我個名，係啦，大家都要 subscribe 佢真係一個好好嘅人，同埋嗰啲 content 都好好睇，啱啱已經喺度喺個零，你都睇到？係 stop 曬啲內容，一定要睇大家。好啊。Hello， 大家咁而家就離開咗馬場啦，係啦，離開咗馬場啦，你見到啲鋪頭都閂咗門，因為而家好晏啦。咁當然啦，我聽日係要翻工嘅，係啦，而家係星期3嘅夜晚11點44分，好似嘟唔識。咁然後我今日嘅活動咧就係主要會同阿 Grace 啦，即係陳海琳一齊去 Happy Vibe 咁啦，就係做一個佢隔離好 hyper 嘅角色，咁令到佢都可以投入呢一個 event 啦。然後我係應該有啲 shot 係大會影咗嘅片啦，咁就會擺上去，大家可以 stalk 下佢哋 IG 睇下可唔可以見到我。如果見到嘅話咧，就記得 tag 翻我啊！我好想知道佢哋有冇影到我勁樣衰咯，因為我係玩得好投入嘅。佢哋嗰啲歌雖然佢係一個 Korean night 啦，咁所以係會播韓文啦，即係我個 type 啦，所以我係玩得好盡興啦。但係天氣真係好熱啦，所以就令到我都覺得好攰啊！即係因為又濕又熱，跟住又要活動，同埋第一次參加馬場嘅 event， 咁佢係會你可以除咗佢 call 你嘅時候啦，你就可以慢慢咁樣去做一啲自己想做嘅嘢，例如食嘢，又或者係同啲 friend 一齊影相、睇馬、玩嘢。但係我嘅精力已經用盡啦，而家要快啲翻屋企沖涼。哇！我呢個蝴蝶結都仲喺度喎，幾犀利喎！係啊，就係咁樣啦，非常之開心啦。雖然唔係話識到好多嘅都係做呢行嘅朋友啦，因為我主要都係同咖喱一齊，但係都好嘅。反正可能我哋下次仲會有機會再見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想追我嘅日常更多，記得 follow 埋 Instagram。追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埋 YouTube channel 啊！部機都已經冇電啦，然後而家要揾翻個出口咯。大家睇下，我就係一個迷失緊嘅狀態啊！因為我隔住錄片啦，冇睇到個方向。我係咪行錯咗咧？應該係 MTR 喺嗰邊。OK，I accept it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
咁其實佢個價錢咧係買佢哋講都算幾貴㗎，但係可唔可以話叫做好好食啦？雖然我係有收呢個錢，但係我都唔可以講大話，因為佢真係唔好食，係啦。咁大家可能嚟到或者可以食佢個 hot dog 咯，我見到佢個 hot dog 個相都幾好睇嘅，咁我個 friend 都有食到，係啦。咁然後如果大家嚟到呢邊，因為佢係一個每逢 Wednesday 都係一個 Happy Wednesday 嘅 event 嚟嘅，所以佢應該每次搞嘅主題唔同，但係嗰個模式應該都差唔多啦。大家可以參考一下我講嘅呢一個模式啦。佢就係會有一個舞台啦，咁個舞台就會指定咗可能一段時間就會有啲歌星喺上面唱歌啦，咁就會有馬仔出嚟啦，即係嗰個公仔人，咁佢就會出嚟同大家玩啦，然後可能就會跑9場咁樣，每場就會中間有啲時間係俾你輕鬆過濾一下。咁佢個 souvenir shop 係可以下冷氣嘅，大家記得熱到爆炸嘅時候要記得入去下冷氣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咁做緊嘢就有啲難度啦，我連攞一風扇出嚟都覺得冇用啊，因為個風都係熱㗎。希望下次再有同類嘅 event 可以再見到我啦，可以再 invite 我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我而家都係唔知自己喺邊，可以俾大家睇下，全部都係接埋咗嘅閂咗門嘅鋪頭啦。但係頭先佢係話呢邊，點解？我覺得我係行錯咗咯，直情。What the？I want nobody but you。依家等緊巴士，再21分鐘到 MC， 就快啲返屋企啊！好遺憾啊！阿 Grace 一齊嘅時候冇影到相，因為我冇 assistant 啊。大家真係可以睇下嗰啲捉魚捉到我嘅片啊！我冇幕後加水啊，因為冇拍到片。好開心啊！今日，我哋嚟參觀咗呢個新嘅 M 記，裝修到你不曾起嘅 M 記，真係咁嘅樣。我希望佢啲